成日都會有人問，咁我使唔使放個水盆喺個缸入邊俾隻鬆獅食㗎？其實以香港濕度咁高嘅地方呢，我就唔多建議人哋放呢個水盆喺個缸度嘅。咁雖然可能就係話外國有好多地方都話冇問題啊，因為佢哋天氣係比較乾燥啊嘛，咁同埋佢地方大，咁所以呢，其實就唔需要擔心可能話濕度太高呢一個問題嘅。吓？乜佢哋唔使飲水嘅咩？其實佢哋對水嘅要求呢就唔係咁高嘅啫，就係一般可能係喺一啲食菜啊或者係食生果啊嘅喺一啲食物裡面呢，去攝取佢哋足夠嘅水分嘅，就唔需要話額外有個水盆俾佢哋自己去飲啦。搞咁多嘢，點解唔直接放個水盆喺入邊啫？咁首先呢，因為香港嘅濕度咧真係非常之高啦，咁而佢哋一般咧生活嘅環境，佢哋需要嘅濕度係30%至50%嘅啫。如果你係放水盆咧，就一定會加濕到佢哋嘅嗰個環境嘅濕度啦。咁相對咧，其實佢哋會比較容易病嘅。有咩病咧？咁例如就係肺炎啦，濕度太高。咁例如就係放水盆，咁佢又玩水，咁佢又冇抹乾個身，咁周圍又係水啦，咁佢咪容易有皮膚病咯。咁而呢兩樣嘅問題咧，都係非常之難搞嘅，係非常之麻煩啦，而好難去斷尾啦。基本上皮膚病係冇乜可能可以斷到尾。如果你話真係要補充水分嘅，其實係真係建議每個禮拜15分鐘浸水咁樣啦。咁就佢浸水嘅時候咧，就會飲下水啦。如果佢有需要嘅話，佢自己會起㗎啦。咁而可以亦都可以放一啲電解質粉啦，咁加少少，咁佢再補充佢哋嘅需要嘅水分，就冇問題㗎啦。如果對爬蟲小知識有興趣，記得 follow 我哋啦。我係 Sandy 媽，佢係小 bird，下次再見。